含住過年，大力上演色魔，有女唔擒，有病願意分，共插這囉，蟹水長流，我勁射對波，插這囉，江門爆裂，還係咁磨。Come on， let's raise this。よし今日試呢台霸道 BX 啊，即係最低配30萬大幾個台，因為而家係有優惠，所以咧佢嘅價錢咧都回歸咗理性啦。我哋睇下3萬大幾嘅前提之下咧，買呢台車係合唔合理一件事。咁睇翻霸道以前佢嘅使用嘅目標人群啦，除咗去嘢啊去玩之外咧，其實佢更大係充當於一個情緒價值嘅屬性喺裡面嘅。你做咩壓線啊你？霸道啊嘛，霸道肯定咁霸道㗎啦，唔係啲咩叫霸道啊？霸道就係咁樣，就係冇素質。即係佢可能會有部分商務嘅屬性啦，即係你傾生意嗰陣時揸台霸道，人會覺得你好有實力啦。同埋咧，呢台車會俾到你嗰種好強嘅有一種去玩啊嗰種咁嘅情緒價值喺裏面嘅。但係呢一代俾我感覺咧，就唔係各種類型嘅車嚟嘅，完全兩回事。佢係更加嘅工具化屬性，特別係對於呢台車嚟講。我以下就詳細咁講下究竟係咩回事啊。首先就係你睇下呢套籠啦。呢套籠咧，佢就真係硬塑膠嘅比例係非常之犀利嘅，起碼90% 以上都係啲硬塑膠。門板啊唔使講啦，連個門邊嘅扶手，包括埋呢一個中控台嘅呢個扶手，冚唪唥都係硬塑膠嚟嘅。咁其實你大面積用硬塑膠咧，我唔排斥，但係有啲關鍵部分就講唔過去啦。好閪戇鳩，呢度係硬，呢度硬，呢度硬，呢度硬。最容易揩親嘅地方全部都係硬嘅，乜正傻揩嘅屌！呢樣嘢就好神奇，前面嗰啲冚唪唥都係啲硬塑膠，成個籠裏面咧，佢係得個標台上面呢度咧係啲腍嘅材質，其他都係啲硬滑滑嘅嘢。啊，呢啲地方唔會揩到嘅腍嘅喎，咁乜真係過撚瞓，傻仔嘢嚟。呢啲時候，如果你係行緊越野啊，或者係做啲比較激烈嘅動作嗰陣時咧，個手踭啊難免會揩到，都幾痛下㗎。合理㗎嘛？你個副駕睇住個 mon 68升嘅油箱，邊度走得好遠㗎？係咪咯？係啊，幾有道理啊！戇鳩！俾副駕睇到，哇冇油啦，快啲要加油啦！咪就係咯快黐啊！我覺得成個內飾裏面最 Q 有質感嘅呢隻咁嘅扶手，你摸起身咧有少少嗰啲質感㗎。係啊，副駕呢邊都 OK 啊，但係鬆撚咗咯呢一嚿，有少少鬆係啊，摸起身咧明顯覺有少少虛偽嘅。而呢嚿膠比一般嘅豐田做得好鬼搞笑啊！呢嚿硬嘅就係方便你啊做緊嘢嘅手污糟嗰陣時拍鳩落嚟啊嘛，之後咧又方便清理咯，可能就係咁嘅意思。最閪戇鳩就係呢條，齋到死咁。仲有就係呢台低配車喺一啲功能方面咧，都係比較奇怪嘅。首先，佢係冇呢個駕駛模式嘅選項嘅，呢個好搞笑。佢全部就係得呢一個普通嘅模式，連 Eco 連 Sport 都係冇嘅。我揾咗半日都冇呢粒掣，然之後咧去查咗個配置單咧，佢係冇呢樣嘢嘅。我理解唔到點解佢會冇啲咩運動模式啊，咁咩 Eco Mode 嚟俾你揀嘅，全部都冇嘅，戇鳩嘅真係。仲有一點就係呢台車嘅冷氣咧，就唔似老霸道咁凍嘅，佢甚至不如而家啲風蘭達嚟一啲街尾咁凍。如果話風蘭達同街尾平時我開25、26度已經係達到一種好好嘅製冷效果嘅話，呢台車要開22到24之間。佢人機方面嘅進步就係比較明顯嘅。首先就係前排呢張凳，佢成個版型嘅設計係更加貼身嘅。嗰啲坐墊嘅長度啊，成個靠背嘅設計都 OK。
係有翻啲舒適性同埋個包裹性嘅，加埋咧佢嘅坐姿係可以坐到比之前嘅霸道再低翻少少，所以咧開起身咧係更似一台傳統 SUV 嘅嗰種坐姿啦。第二點咧就係個視線啦，視線呢個 A 柱係比較幼嘅，同埋成個車窗係往下開咗，個風擋係比較平直嘅，同埋你係睇得到個車頭啦，所以成個視野包括距離嘅掌握咧係好好嘅呢台車。但係咧咁就帶嚟咗一個問題，佢比較平直嘅嗰種前風擋啦，就帶嚟一個比較大嘅風噪，加埋呢個倒後鏡咧又係嗰種方形嘅倒後鏡，所以呢台車喺行緊高速嗰陣時，80 km往上啦，佢嘅風噪嗰種亂流聲係好明顯嘅。到呢度啊，講到佢嘅 MVH， 佢嘅 MVH 咧比起上一代嘅150系咧，個人覺得咧係冇優化到。尤其係個風噪真係好明顯，同埋你隔離經過啲大貨車嗰陣時，你會感覺到隔離嗰啲噪聲傳入架車係好直接。好，講翻個空間本身啦，玩霸道嘅人都知道啊，呢一代霸道咧比上一代咧成個 size 係加碼咗嘅，但係成個內部空間係縮水咗，個腳位係窄咗啦，加埋個後排空間亦都係窄咗。咁樣又連帶導致咗後排嘅坐墊變薄變矮，後排舒適性又降低。靜態方面嘅體驗咧，除咗前排嘅成個坐姿、成個人機會更加合理之外咧，我覺得係冇咩特別大提升嘅地方。就係成個人坐喺呢度嘅腳位啊，個腳位咧你離呢個中控台離門板係比較近嘅，所以如果你坐啲肥仔啊比較大隻啲嘅人咧，喺越野 off road 嗰陣時或者係掟彎嗰陣時，好容易揩親嘅兩邊嘅。加埋呢台又係低配車，首先已經講嘅，佢兩邊呢度都係硬膠嚟嘅，所以有時候揩到都係幾唔得體一件事。後排空間我頭先都試過啦，以我呢個坐姿嚟講咧，後排腳位都唔係好闊嘅，頭部空間還好。加埋咧呢一台係油電車，佢嘅尾箱嗰度上邊係放到電池組嘅，所以尾箱嘅隨響空間都唔會特別大。所以呢一代車相比前作嚟講咧，佢嘅空間係有所縮水嘅。個後排座椅頭先都試過下嘅，佢最大嘅問題就係嗰個坐墊嘅高度比較低，所以坐起身咧個支撐性唔會特別好。加埋咧成個坐墊係比較薄身啦，佢個海綿都唔係嗰種有翻少少軟熟感同埋支撐性嗰種類型嘅，就坐起身佢舒適度比上一代嚟講係明顯冇咁好嘅。OK。咁靜態啲嘢大概就講到呢度，下面講下重點嘅開起身係怎樣啊？開起身咧，同之前嘅霸道比咧，又係兩回事嚟嘅。咁以前我哋玩霸道咧，又中意玩嗰啲大 CC 嘅機器啦，4000啊、3500嗰種，嗰啲龜油風扇啊，着起身嗰種氣勢啊，就係玩嗰樣嘢。咁而家行咗油電之後咧，嗰種大風扇變成咗細渦輪，開起身就係兩回事，成個性格變晒。加埋咧，佢有個 P2 電機去幫佢推一推嘅，起步嗰陣時推一推嘅。有個好搞笑嘅地方就係你起步嗰陣時冇聲，冇嗰啲咩龜油風扇嘅聲。然之後咧個時速過咗少少，架車喐起身啦，大概10零 km 嗰陣時咧個發動機一着，突然之間機頭聲就嚟咗啦，仲唔係嗰種質感好好嘅聲。咁呢個機器叫做 T24A 啊，對全球市場對佢嘅風評嚟講咧，都算係嗰種發動機聲比較粗械嗰種類型。每一次你俾油嗰陣時，發動機突然間開始介入，然之後個聲係好突然咁出咗嚟嘅，加埋個聲咧係比較粗械嗰種感覺，所以唔會好得體。同埋咧揸緊呢台車嘅時候，你好多時候係1-2千轉之間啦，定去加速嗰陣時咧，個機器嘅震動係通過個軚盤、通過個油門踏板傳遞咗出嚟，好明顯嘅，好粗械嘅感覺。好彩啊，佢呢個波箱嘅響應都算係比較積極嘅。你每次俾油嗰陣時，同你嘅油門嘅嗰種出力嘅關聯性好好，所以開起身算係幾就手嘅一部車。不過咧有個瑕疵就係電池唔係好夠電嘅時候，你去剎停部車個波箱降檔嗰陣時個頓挫感咧就係 feel 得到嘅。
電池有電嗰陣時咧，你再剎車嘅話咧，佢乾脆熄咗個 engine，成個平順性會好好多。至於油耗方面，可能都係大家好關心嘅問題。咁今日咧，我行 highway 行咗一大半啦，同埋有啲越野，有少少城區嘅路況咧，個油耗大概係9升左右嘅。9升對於呢台車嚟講咧，我覺得唔算低，講真。呢台車2噸3左右。因為佢係個油電車，所以我對佢嘅油耗 expect 仲係幾高下嘅。之前以為佢嘅油耗可以做到8升左右啦，但係而家9升幾。如果你一直頂住高速不移嚟走嘅話咧，可能都要去到成10升嘅油耗。所以油耗嘅表現唔算話特別高，但係唔低。OK， 而家講下呢個軚感，佢嘅軚唔算係嗰種重軚，所以平時攞嚟代步係幾輕鬆嘅一部車。呢台嘢其實你喺公路上佢嘅車身嘅響應咧，都比我想象中嘅要好好多。佢唔會話有好明顯嘅嗰種頭尾軸脫離嘅感覺，車尾嘅跟隨性比我想象嘅會好翻少少。佢會更加似一台 SUV 嘅表現啊，成個操控方面，即係操控手感方面啊，我就唔話佢極限啦。今日都行到少少啲 off-road 嘅路啦，喺 off-road 之下，呢台車嘅軚感啊真係做到好 smooth 好順滑嘅，佢又唔打手。然之後咧，佢對於前軸嘅響應嗰個建立咧，又做到好線性，即係打親幾多咧，感覺個車頭嘅響應係好即時嘅，好舒服一個軚感。佢行 off road 嘅話，呢個軚感真係一流。但係咧，行翻公路咧，你有明顯感覺到佢呢個軚喺有回軚嗰陣時咧，嗰種電子味比較濃，好明顯係通過啲電機即刻回軚嘅嗰種感覺，唔係好自然嗰種軚感行公路。低速嗰陣時佢表現可以，但係高速嗰陣時咧，佢嗰個回軚嘅嗰種增益咧係做到假少少嘅。然之後講下懸掛，懸掛呢方面亦都係咁嘅，好明顯就係越野車嘅嗰種懸掛嘅風格。行爛路嗰陣時好舒服，加埋個大量喺度啦，行爛路成個車嘅穩定感係好強嘅，同埋佢啲雷震嘅效率都好高，穩定性好好。但係咧行翻公路咧。定少少個路還好，如果有少少啲凹凸位，比較生硬嗰種凹凸位啊，似井蓋啊，嗰啲橋面罅嗰種接縫啊，成台車嘅懸掛反應都係比較生硬嘅，即係嗰種傳統大量車嗰種感覺比較跳。不過咧，你係行翻啲比較爛、比較粗鞋嘅路嗰陣時咧，嗰種過濾感又好強。呢台最低配佢配嘅胎係245/7018嘅。呢個 size 對於佢嚟講過於窄，同埋咧佢嘅輪胎花紋咧唔係嗰種好正宗嘅越野花紋，所以佢嘅抓地力係好差。唔單止係你嘅 off-road 嗰陣時冇咩抓地力啦，你行公路嘅抓地力都係好差嘅。加埋佢嘅胎紋又比較淺啦，你行 off-road 嘅時候好快咧就會俾啲沙石填滿個胎，然之後條胎就完全冇抓地力。所以真係要去玩越野，第一件事換嗰套胎。我操！它轮胎也太窄了吧！我操！这个不游戏。哇，咁就響胎。咁動態方面做個總結啦。喂，呢台車俾我感覺就係好就手嘅，加速係就腳啦，同埋個軚感。加埋個車身嘅跟隨，亦都係好合理啦。但係就係成個質感都係爭咗少少。發動機嘈啦，加埋震啦，同埋嗰個避震係有啲時候咧都係比較跳嘅。加埋成台車嘅 MVH 都唔算係特別好，所以係一種貴價啲工具車咁嘅感覺，就係咁。豐田而家你作為牛馬越野車，你有70系啊嘛，70系而家仲喺度生產，仲喺度更新緊。你就應該加多少少精緻，加多少少豪華嘅屬性入去。哇！啲做工真係，而家啲風蘭達嘅成個內飾嘅質感都會好，但係佢賣30大幾萬喎，係我就唔買，我買風蘭達。よし